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推薦我哋嘅招牌鰻魚。我哋有3種鰻魚，分別係瘦身脆肉鰻、脆肉鰻同埋歐鰻。今日同大家推薦嘅就係我哋嘅頭牌瘦身脆肉鰻，亦都係深圳首推。我哋嘅鰻魚都係現撈現燒。咩叫專業？睇下我哋陳師傅，師傅殺條鰻魚只需60秒，號稱鰻魚界頂級殺手。經佢手殺出來嘅鰻魚頭中息肉，新鮮睇得到。呢款鰻魚唔同於其他鰻魚，號稱係見過新嘅鰻魚，肉質更加緊實彈牙，油脂含量更加低，全身肌肉多，肥肉少，口感超級爽脆。呢款瘦身脆肉鰻比常規脆鰻細條少少，常規脆鰻都係1.6斤左右，呢款有1斤左右，但係佢口感真係無敵，穩定性高，而且我哋承諾唔爽脆彈牙包換包補測，完全唔使擔心食到劣質食材，燒製到表面金黃，皮酥脆就可以食啦。可以先試下，食完味加玫瑰鹽，食返鰻魚本身嘅鮮甜脆口，亦都可以搭配我哋秘製野味嘅鰻魚醬，都可以包紫菜、夾醃製過嘅薑絲、酸辣蘿蔔片同山葵，呢幾樣都係去腥增香，豐富味道層次。今日視頻就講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觀看，記得點讚訂閱哦。